我睇到呢度咧，仲睇見呢個啊！我哋咧廣州咧都試過有用香港嘅雙層巴士嘅，但係諗唔到江門仲早，1954年已經用香港嘅。通常牛扒咧都係熟成嘅，雞佢嗰啲咧就係控制火候，而且雞見紅咧就唔係唔熟嘅啊，幾嫩喎嗬，切落去幾好喎，嗰啲纖維都仲喺度。呢度係食性價比真係好高，亦都唔係嗰啲好主要係好低檔嘅感覺。係啊，食過咁多間係最好食。仲有炸雞翼嘅牛扒啦，炸扒真係大對。煎嘅雞蛋添，多過北京咯。炸啊！幾多人？嗰邊咧就喺度俾封利是仔啊，可以摸下個獅頭咯。客人太多唔好逼埋去啦。今年都睇到城市。早上9點左右啦，大灣區旅遊啊！我哋去先去江門，係。我哋先去江門，再過去珠海，係啦，就聽日就去澳門，係珠江澳呢邊係潭尾，嗰邊係南岸。哦，導航叫我哋應該行廣佛新幹線，你導咗條免費嘅咩？全部都免費㗎啦。唔係啊，即係你可以到後邊嗰條高速㗎。係啊，條路冇燈。咁啊係，不過廣佛新幹線都好行應該。係啊，都連條路都咁好行。呢度起緊高鐵啦，即係準備係往茂名啊、湛江嗰邊嗰個高鐵啊。哇，爽啊！係咯，車都冇。前後都冇車啊！過年期間一部車都冇啊！行錯路，唉，好似嗰個有一次行中山嗰度啱啱新開嗰一次就係咁。係啊，不過呢條線係新開嘅一條路。都幾多車喎。係咯，而家係經過桂城啊。桂城，佛山嘅桂城啊，南海啊，即係其實就係南海啊。喺廣州咧，你係可以去江門啊，飲個早茶都仲講得切嘅。其實啊，珠三角即係大灣區咧，好方便，基本上都係1-2個鐘啊，去到好多地方。北滘啊，樂從嗰邊，幾快？經過南海之後就到達順德。全部都放假中。肯定啊！啲市場都係做啲不鏽鋼啊、門窗啊嗰啲嘢。好多㗎，我哋順德呢個。區咧就咩嘢？睇下某啲路遊客少嘅地方車。但係就高速其實都好多車，啲人出去玩啊。通常啊，年初一、初二啊，咁啊，梗係喺屋企啦。初3打後啲人就出動啦嘛。貨車好少，平時都未見過貨車。係啊，一部都未見過，就係前面見到有一部運油嘅車啦。我哋開咗咁耐。而家呢度係仲係順德啊，容桂杏壇嗰邊啊。順德啊，大部分都係工廠啊。全程就係見到呢一部運油嘅車。高速就可以咁樣啦，但係都要摸住嘅。
咪屎就要擰下佢嘅，或者錄下呢個嘅，但係就可以放鬆個神經，就唔緊張開得。有冇瞓覺？哇！佢係大塞車。哦，右側車道應該係落高速嗰時啊。應該係啦，佢落高速嘅時候唔醒水。係啊，行錯咗咪繼續往前行咯。係啦。地球係圓噶嘛，咁你下一個出口落咯。呢度落去係啊，中山。少啦。哦，往中山嗰邊塞咋。到達中山啦。仲有10公里就到，仲有20分鐘。仲有20分鐘啊，到嗰個江門啊。食飯嗰度啊，唔係到江門。到江門市中心嘅直情就係。係啊。我哋今日去食西餐。西餐。落緊好毛毛細雨，天氣一般般，不過都唔會影響我哋去玩嘅。都唔馬來西亞都係。係啊，有乜所謂啊？去玩你唔好其他嘢影響自己心情。落雨有落雨嘅玩法嘅。過埋前面呢條橋就係江門啊。潮河。江區。潮河大橋啊，過咗呢條橋就進入江門啊，紅江區。其實呢條廣佛江珠都幾好行。幾好行嚇。比廣佛肇好行。應該咧，平時咧就係順德嗰段多貨車啲。係啦。其餘都好。我哋都行過2次嘅一條。以前我哋去江門通常都行嘅廣佛肇嗰邊後邊。江海區啦，江門市嘅江海區啊。因為農曆新年假期嘅原因，高速免費，咁咧又慳翻一筆少嘅。唔少㗎。都唔少啊。係啊，行晒40蚊啦，先頭嗰段。你一路往中山一路去到澳門啊，其實高速費好貴啊。呢度江門嘅南山區啊。係嘛？南山收費站。應該係。陵園。繼續去。慳翻啲高速費，所以咧你喺路上面啊睇到好多粵 A， 你睇下嗰啲粵 A 全部出動晒。唉，一到過年，啲高速免費咩唔出動就怪啦。買。有幾多粵 A 周圍去啊？因為高速費咧，大概國內係5毫子1公里啦，約等於差唔多就係等於5毫子1公里咁。咁啊，你100公里就大概就50蚊，你來回噶嘛。咁啊，至於油費啊，真係睇你開咩車啊，嗰啲就。如果你開電車咁啊，唔使油先。如果開我哋嗰部歐拉啊，仲慳到咩咁啊？但係歐拉啊，唉，充電啊，成日都要充電。一落嚟要充電㗎啦。係啊。呢啲充電咯。嗱，如果歐拉啊落到嚟啊，快充翻個電先。係啦，第一件事先充個電先。咁但係其實你喺大灣區都冇問題嘅。係大灣區冇。係啊，歐拉一樣可以玩大灣區嘅。我哋都成日去啦。係啊，有個錯覺，你可能以為仲喺廣州，全部都粵 A 啊，大佬。除咗當地牌就粵 A。唉，廣州人啊，真係為食啊，難玩又為食。早晨，各位觀眾，終於嚟到江門啦，好快，好舒服。咁啊，我哋而家就得啱嘅時間啦，11點鐘，先去食嘢先。新橋都，我哋去食西餐。
咁食完西餐之後，再附近行下、逛下都係咁噶啦。之後咧就晏晝可能3點、4點，甚至乎5點都冇問題嘅嚇。5點啊晏啲就落去珠海，咁啊酒店已經訂好晒㗎啦。因為我哋大部分喺珠海喎，訂個酒店。係啦，咁啊珠海嗰度咧就肯定唔會5點咁晏嘅嚇，可能3點鐘都去到啦。咁啊坐，跟住咧就去日月貝，因為帶個女去行下古兜溫泉。498蚊一張，不過呢啲農曆新年期間就好貴。不過多人浸都唔係啊，多人浸你都唔想浸啦，未過得啦喂！有件事情就係我哋嚟到江門咧，嗱呢度江門城區啦，好多外地車，廣州車就不在話下啦，甚至係南海嗰啲粵衣嗰啲不在話下，有好多遼寧啊嗰啲喎。遼寧海南島。海南島。老山東啊，專程揸車嚟到玩。好喎。咁咧，即係除咗廣州遊客多咧，其實嗱深圳車啊都唔講啦。除咗廣州之外，其實成個大灣區都係好多人嚟遊玩嘅。個高速就免費啦。第二個咧，仲有啊，琴日我哋無論喺條街度，同埋自己睇社交媒體都係好多香港或澳門嘅車。琴日我哋攞車嘅時候都見到有部澳門車，停入嗰個立體停車場嗰度，梗係上嚟玩啦。不過而家我知啦，原來特斯拉咧喺內地揸特斯拉係好煩嘅，要有個轉換插頭嘅。咁好煩嘅，但係咧據說啊嚇喺珠海咧就有專門一個就係俾澳門特斯拉用嘅充電樁嘅，但係就貴啲啦，係嘛？好啊，廢話少講啊，我哋等過馬路仲有10幾秒，如果上邊冇位，我哋就留下嗰個老廣新意啦，又或者隔離古井燒鵝咯。哇！11點半到2點午市優惠，但係法定節假除外，即係今日除外咯。咁但係起碼有嘢食啊，係咪？起碼有得食啊！呢個新橋都酒店，你估下幾錢一晚？今晚啊大床房300，合理喎呢個價錢。叫你又喺度訂客嘅。我哋揾到座位啦，咁啊但係小遺憾就係靠窗邊嘅座位已經全部訂滿，只不過我哋嚟一組嘅客人係坐窗邊嗰啲未到咁解嘅啫嚇。咁啊講明都幾火爆，新橋都啊好有歷史啊！旋轉餐廳勁啊！咩？呢間公司咧就話成立於2012年，其實就好細個我已經嚟過呢度食噶啦啊！只不過佢應該係呢間餐廳管理新橋都嘅啫。咁啊，我細個咧就係大概8到10歲之間啦。堂哥，香港嘅堂哥帶我嚟食過，呢個古仔已經講過好多次噶啦。係啊，每一次我都會講，但係我會講多次。不過你阿堂哥帶你食一次就真係記一世。黑松露炭燒、7打牛扒249，呢啲個貴啲啊！鮑魚撈飯唔係好啦，今日。食呢啲。玫瑰鹽牛肋扒、大閘扒，個女好似叫咗大閘扒，係咪？係。咁啊，酸菜魚就不必啦嚇。佢哋呢度係做得好正宗，哇！泰式、太極咖喱，即係2種味道嘅咖喱。燒春雞，呢啲唔使啦。上次好似食過呢個，都唔錯嘅。但今日主要係食扒嘅，戰斧牛扒。啊，呢一個你睇下。1斤幾啊？係啊，睇上去單價貴，其實一個扒就3個人食。不過我哋咧就想食多啲唔同口味。個扒燒得幾靚，有講熟成度。炭燒牛扒，性價比之王啊，可以講啊！大灣區裏邊，香港澳門唔計啊。肉眼扒，澳洲肉眼扒89蚊。呢個仲有豬扒，明顯感覺有佢係肉。佢淨係扒咧，牛啊嗰幾種做法，有豬扒、雞扒，雞扒都好食嘅。上次好食嘅。因為佢嘅雜扒。我哋叫咗份雜扒。呢個啊，夏威夷菠蘿烤豬扒，呢啲咪清新咯。龍蝦，波士頓龍蝦。鹹豬手切上99蚊，但係需要時間。哦，仲係有煙燻嘅效果㗎，又或者係煎比目魚都有添。
又或者鵝肝啊，呢個腸仔嚟嘅，呢個唔係鵝肝，係有鵝肝嘅佢哋。呢個腸仔幾靚啲腸仔。點啊？依個有點係嘛？我哋有點呢個。點㗎？因為佢見一條腸有個扒啊。冇問題啊，好啊，係。炸魚柳。又或者點呢一個？魚柳。呢個係牛嚟。我睇到呢度咧，仲睇見呢個啊！我哋咧廣州咧都試過有用香港嘅雙層巴士嘅，但係諗唔到江門仲早，1954年已經用香港嘅雙層巴士嘅，係中國歷史上第一次，幾犀利！仲有魚柳啊、蒸魚啊、法式蒜香橄欖油焗喎，壽司啦、沙律啦，沙律都係有煙燻效果，各種嘅沙律。湯好正宗啊！佢哋呢度雪糕咁即係甜品類咧，不過而家冇咗啦。細個啊，堂哥帶嚟食過就係有用個橙皮啊煎個雪糕咁咯。咁啊而家咧就得翻懷舊香蕉啡啦，呢啲就不講了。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唔係日式嘅喎，呢個越南嘅喎，呢個米子嚟㗎，係啊。咁啊中間呢就夾咗啲蔬菜咯。咁啊上邊有啲沙律醬啊，有啲魚子醬咁咯。律卷試下先啦，哇，有6粒，黐到手。蔬菜嚟嘅，中間呢度有蝦嘅。呢個唔係嗰啲包到好緊實嗰種嘅，即係唔似話壽司飯嗰啲，但係就好清新。有鰻魚啊！哦，唔係蝦係鰻魚。呢度睇到米字，但係要對筷子嘅使用係一個考驗。哇！係啊，鰻魚嚟嘅。話說農曆新年期間，好多嘢都好貴啊！我曾經有一秒鐘諗過去呢個珠海長隆。當然係最後否決咗。第一就係去過，第二咧個價錢之驚人咧，你哋係難以想像嘅。第一，我有信用卡，我係可以半價嘅。假如我要訂明天嗱，如果冇信用卡咧，呢個價錢仲要小朋友係12歲以下，即使話我哋個女係唔得嘅，一定要買450蚊呢個，3個人咁已經接近1500蚊啦。其一，其二，咁咧就可以買2張呢個，然之後我咧係工商銀行呢個聯名卡450咧就減半價，咁即是換而言之咧，使到成1200銀，咁真係大可不必啦嚇。咁仲要咁喎，呢個仲要睇煙花添，仲要售罄添，499。咁另外咧。因為我哋係南方人咁啊，對呢啲又唔可以講話唔感興趣，但係冇嗰種興奮度。但係如果北方嘅遊客咧，就必嚟睇呢個啦，係嘛？咁啊，仲有就係我哋嘅酒店，今次嘅酒店 book 就真係囉嗦。我係好早 book 咗嘅，因為之前大家見過我哋出行都係美團訂完之後，唔啱心水退咗佢。咁今次咧好貴，但係我唔會退，因為咧已經完全冇房啦。因為今次係同個女出行啊，咁所以咧一定要3床房。太遠又唔得，冇3張床又唔得，大多數咧都係冇3張床嘅。一唔係咧就 book 唔到2日，一唔係咧就好貴。呢個叫會展中心站，你睇下撳入去係1000元，撳到入嚟2114，哇！平時呢啲好鬼平嘅啫，2日大概500蚊到咧。譬如呢個咁啊嚇，橫琴咁佢又係冇3床房噶啦，已經就算有雙床房啊2日970已經係幾平噶啦。又好似呢啲咁樣，你有3床房啦吧？一撳入去滿晒。珠海停車就好貴嘅，所以咧最緊要係個停車場。我 book 咗嗰個咧1000蚊，2晚嚇。2晚3日，你停車1晚啊都200啊，你唔好。係啦，喺珠海停車貴咁啊，而且喺嗰度再過關口咧，打車20分鐘，我哋又唔揸車過去，我哋聽日打車去關口，或者坐巴士。咁樣計啊，你喺關口200，你減翻咪300蚊。係啦。
一次咧嚟珠海嘅時候啊，當時咧就住呢個啦，309蚊，幾正啊！大個停車位又有充電，係離嗰個口岸又快，去下灣小食步行街步行10零分鐘就到啦。如果嗱今晚入住係啦，可能都要500-600嘅。唔係嘅係訂滿啊，500-600都冇啊，全部訂滿。哇，幾精彩！我先喺度教育緊我話，梗係初7之後先去啦。佢冇講錯㗎，仲係平時一樣咁嘅價啦，係咪？平時係300，而家就324咁啫一樣咯。因為咧玩呢樣嘢咧，同人逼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決定。明智啊！好啦，唔好理佢啦，食啦。哦，食意粉，哇，幾大兜焗意粉，意粉性價比高，39蚊。呢餐係200蚊左右咯。餐都未食啊，飲咗杯咖啡，牛奶咖啡。肉醬好香喎！而家12點啦，餐廳陸續開始多人。第二個送上嚟咧，又係意粉，不過咧呢個係配雜扒嘅意粉嚟嘅，有條腸仔切開咗嘅腸仔，好粗嘅。呢個應該係牛扒嚟吧？呢個係旅店嘅，個擺盤都幾有心思。呢個哦，嗱呢次，睇下件扒，咦都幾亂喎，揀幾成熟啊？7成，有血嘅，好似白切雞咁喎。廣東人好有趣嘅，啲扒見血就話唔得㗎。雞誒見血啊，其實唔係啊，呢個講嘅係唔啱嘅嚇。通常牛扒咧都係熟成嘅，雞佢嗰啲咧就係控制火候，而且雞見紅咧就唔係唔熟嘅嚇。幾亂喎，嗬！切落去幾好喎，嗰啲纖維都仲喺度。呢度係食牛扒。唉，性價比真係好高，亦都唔係嗰啲好主要係好低檔嘅感覺。係啊，食過咁多間係最好食。即係佢唔會話賣到600-700蚊一枱嘢咁樣。我上次中山食嗰間西餐邊度得啫？廣州試過啦。一樣，中晒伏嘅。係啊，但係呢度就第2次啦，已經係。因為呢度佢嗰啲有上做咗咁多年啦。第二個咧大雜扒亦都嚟埋啦，呢個女揀嘅大雜扒嚟嘅，有隻炸雞翼啦，有雞扒啦，仲有炸雞翼嘅牛扒啦，雜扒真係大嚿煎嘅雞蛋添，仲要配個白飯添。先試下對面呢個先啊，仲有個筷子擺喺度。哇！試下件牛扒啦。5一人試下，江門人真係新潮啊！新年嚟食牛扒，好㗎咁樣。超正牛扒，反正食過咁多西餐係最好食呢一間。細個嘅時候咧，咁喺廣州都有得鋸扒嘅。我記得咧，就係而家喺花園酒店咧，唔係友誼商店咧，嗰個鐘樓嗰度有個食牛扒嘅。太平渣都唔好食。嗰陣就好好食啊！但係嗰陣咧，1986、87、88咁上下嗰幾年。咁咧食得翻近嗰種味道咧，就喺呢度啦。佢係攞個筷子食嘅，冇問題啊。咁你話夠唔夠外國好？咁梗係唔夠啦。但係咧，我認為啊，我哋去過菲律賓都食過牛扒。有冇食過？好似有食過，都唔係話差距好大咯。汁好，酸頭嗰嚿都冇咁好，呢嚿更好。據說咧，仲可以聽到隔離台講啦，仲點個牛魔王，應該係牛扒大閘冇㗎。純牛扒喎，但係你又想食下腸仔。係，試下呢個，應該咁樣。喺度聽住啲5·1口音啊！各種嘅扒，腸仔好食，好鬼過你淨係點個咩嘅比例極高。
極高啊，肉嘅比例，唔係嗰啲澱粉腸仔啊。國香腸。係，我哋上次食過腸仔拼盤又係好好，所以今次先再點翻呢個啊嘛。但係上次有黑色嗰啲腸仔，同埋上次咧小遺憾就係夜晚黑嚟嘅。夜晚黑咧呢度比較有情調，睇得唔係好清。浸溫泉。嗯，上次喺邊度浸溫泉？去咗台山。台山哦，咁有冇人有因為喺揸車過嚟啊嘛浸溫泉咯。個腸仔咧，我曾經喺花園酒店食過，有咁嘅水準，同埋喺宜家家私食過。搭配飯咧就第一次。啱到啊！嚟咧就到個女揀嘅大閘扒，個雞扒就好似幾好。真係飽嘅。飽啊！呢個係咩？呢個係牛扒。但係咧，應該呢度咧最好。呢個牛扒就冇鮮牛嗰咁樣嘅，梗係㗎啦嚇。其實最好啊，揀嗰個即係嗰個肉眼扒。肉眼扒。係啊，200克嗰隻比較性價比又高。係啊，嗰個應該最好。純牛扒。雜扒樣樣食下咯。扒已經處理開啦，咁啊試下我最中意嘅雞扒先啦。一定要炸到有少少脆。扒咧一定係要點咧？上邊呢邊係脆嘅，裏邊係嫩嘅，千祈唔可以柴。柴咧，無論係唔係都好咧，食客咧就會認為嗰個雞係擺咗好耐嘅，一定要嫩嘅。我啲廣州人食雞咁奄尖，唔挑剔嚇，佢係全部都滿足到，即使係煎嘅都好。呢部分好脆，呢部分好嫩。另外仲有個意麵。雞扒仲係帶骨嘅，接落嚟試下個豬扒。即係同鮮牛嗰個比。係啊。咁梗係啦，呢個叫雜扒。呢個北加嚟嘅咩？係。佢自己做。痛失網名。試下呢個咧，牛扒。咁啊，呢啲係大家樂水準嘅牛扒嚟嘅。呢啲啊，快餐店嗰種。個扒餐係，一樣都係79蚊，同鮮牛嗰個，一樣都係79。幾好，咁啊，梗係冇鮮牛嗰個好啦。冇鮮牛嗰個。但係唔差，唔會好柴，就算係呢啲咁普通嘅，我就咁講。攞啲蘇打粉嚟。係啊，唔會醃得好犀利，同埋。即係係好過上次中山嗰個好多，嗰個唔掂啊！中山嗰個完全唔得，中山完全唔得，呢個讚口不絕。唔係，但係如果你嚟點咧，其實最好都係點嗰個牛扒。牛魔王。唔係牛魔王。或者肉眼扒係嘛？都係食雞扒。但係呢啲係細路仔中意，咩都有。嗰個你係淨係食牛？你係幾點鐘出車啊？9點啊！總之係開慢慢開啊嚇，開90分鐘左右咧就嚟到呢度啦，好慢嗰種開得，即係唔係死踩就快啦，咁唔係嗰種嘅。有個車禍啊！交通事故啊！係喺路上亦都遇到人哋嘅交通事故，咁咧，如果各位尤其係你哋祖家就係嚟自5邑㗎啦，咁咧。移居咗美國啊、加拿大好多年嘅咧，真係要嚟咁啱嚟開廣州，一定要翻嚟江門行下，好方便，好方便。但係如果你話落翻台山咧、開平咧，就都仲需要啲時間嘅揸車，但係江門就好快，係行唔同高速公路。如果依家要去台山一中啊，揸車行高速公路1個鐘頭，依家要去開平潭江半島酒店1小時8分鐘。你哋係好遠翻到嚟咁啊？好似早幾日嗰位觀眾咁，即係我唔知人哋係5邑人士啊嚇。假如係先啦，你可以廣州玩兩日先，跟住咧差唔多咁上下啦。咁啊過嚟呢邊。高速啊、高鐵啊，各方面都係好方便嘅，尤其江門啊，講緊係而家立即就要翻去廣州南站，
嗱，1小時39分咁啊，首先咧你坐乘巴士，咁其實巴士你可以換成係坐打車噶嘛，你唔使巴士噶嘛。不過即使係咧15分鐘就去到城軌江門東站，咁江門東站咧全程32分鐘就已經係廣州南站噶啦，係咪好快啊？依家咧就春運期間啦，咁啊可能人會多啲啊，正常嘅。但係你話如果城軌咧唔同話高鐵啦，城軌咧。哎呀！我真係冇位坐，嗰30分鐘企都唔係好難搞嘅啫，係咪？城軌咧就梗係冇高鐵快，但係好處咧就係車流密啦，而且咧你入到個站就得㗎啦，就好似坐地鐵咁嘅啫。去到先買飛都夠膽啊！哇！你睇坐到滿啊，但係張台冇人嘅，江門人啊，五邑人真係新潮啊！我哋廣州咧都係去飲茶嘅，佢哋係食西餐嘅過年。呢度工資係咁嘅，廚房中西餐主廚8000至1萬，咁啊仲有甜品烘焙學徒啊3600到4500。去周圍行下嚇，因為啱食飽飽冇嚟，而家即刻揸車落珠海，而且都未免早咗少少。咁有件事情係咁嘅，上次咧我哋馬來西亞咧，咁啊好多觀眾即係未知，因為尤其馬來西亞觀眾未必會知嘅。如果你哋翻到嚟內地玩嘅話咧，至少我哋去過大灣區呢啲地方啊，其實連湖北啊、武漢都係㗎。只要你去到房間係有房嘅，未夠晏晝3點，你都可以入住。咁但係咧，到3點就一定要俾你入住，唔俾咧你就退錢啦啊！賠錢唔係退錢。咁喺內地就唔同嘅，內地咧就係只要阿姐姐執好間房，咁咧你 book 咗嗰晚，譬如話我哋 book 今晚啦。假如而家我就已經喺珠海嗰個酒店啊，而家12點或者12點，10點去到佢有房，佢都要俾我，佢亦都會俾我，因為佢留住係冇用㗎。因為點解會咁咧？我認為咋喺海外咧，可能人工會相對貴啲啊，咁咧就人力都冇咁多，咁然之後咧就冇咁快能夠執好間房啊。喺內地就唔同啦，好快嘅佢哋執房啊，咁啊，所以咧喺內地咧就唔需要話我要等到3點先至入房啦，冇啲咁嘅事嘅。咁啊退房咧就通常就唔可以拖咁晏㗎啦，啊就唔可以話我拖到5點先啦，咁又唔得嘅。通常頂籠2點啊，咁啊有啲嘅咧，譬如我哋呢啲會員啊 book 到成日 book 啊，咁啊可能一次半次寬限到5點啊，就係咁嘅啫。但係我都未試過，最多2點鐘就走㗎啦嚇。但係通常會係12點嘅。你周圍行下，睇下條街有幾旺啦。上次我哋去過五邑城，到近步行街啊，好多鋪頭都唔開嘅。不過呢啲唔係過年食嘅。1月20號開始放假，因為貴州老家過年啊。我哋上次咧就去呢度楊橋嗰度食飯咯，好好食嘅，好抵食嘅。超級大塞車，亦都見到有香港車啦，啊，好多啊！電車就少啲，通常都係有車嘅，啊，開部寶馬咁上嚟，江門、台山、開平，又或者係珠海啊浸下温泉，唔使成日去深圳嘅。媒體講咧話深圳而家猶如死城一樣，剩翻啲香港人嘅啫啊！究竟係咪咧？冇辦法證實，因為我哋都未必會去深圳。咁因為深圳咧好多人去打工啊，比廣州仲要多㗎。咁佢哋年尾梗係要翻老家行下㗎嘛，係咪先？應該係。係深圳冇廣府味，呢度都仲有啲嘅。不過呢度塞車塞到好厲害。做生意嗰啲啊，喺深圳開啊，即係有好多香港人消費啊。係。可以開翻一啲本地啊粵菜嘅。咁啊，應該可以做得起㗎啦。咁多人佢哋去邊咧？買金定係停車？我好想知。仲有奶茶店都開。過年原因啲人是點咧？咁多車嘅咧嚇？仲可以嚟
東省好多地方嘅車都有啦，順德㗎啦，呢個係香港啊，呢個粵 Q 係哇，江門，部都係。呢個唔係呢個係陽江，啊陽江。加免高速費啊！哇，啲人又去玩。就揸住架車周圍去啦。前面嗰度行下嗰條街咁多人㗎嚇，前邊就係嗰個狂飆嗰條街啊！公仔啊，仲有冇蛋糕仔啊？冇啊！哇！呢個餐廳唔好走，全部坐滿人喎，哦，幾好生意。或者呢啲咁樣啊，炸雞翼啊，哦，狂飆遊覽入口。嗰出電視劇咯，3年定4年咯喎，都仲咁火爆嘅。其實咧就唔係為咗睇，個個咧都係諗住節假攞架車出嚟行下嘅啫。啊，揸架車同屋企人咁出嚟睇下，哦嗱塞車啊咁啊就係咁嘅啫。你唔一定開車嘅，其實係高鐵都好。高鐵都好方便嘅，高鐵都好方便。開車嘅。嗯。只不過我哋見到人開車咁解嘅啫，嗱，好似先頭我哋睇咁，就算而家要翻去廣州南站坐城軌一陣就到，有隻大貓喺度食緊飯啦。嗯。我呢條路我哋行過咧。路上次行過冇人嘅喎，咁啊嚟江門啊睇下啲舊巷咯。平時都係咁嘅啫嘛，而家啲人咧好中意咁樣嘅 city walk 啊，係咪？係啊，因為新嘅嘢太一樣啦。嗯。你嗰啲咁嘅商場啊，嗰啲乜高樓大廈。嗱，你話夏天咧咁啊，又係冷氣啊，冇辦法㗎啦。其實而家今日天氣幾好㗎，又唔凍又唔熱，又冇落雨，咁啊行下啲睇下啲青磚屋，帶啲小朋友，呢度仲喺度等緊乜嘢啊？剪頭髮啊！我唔係影相，我小朋友便便喺度。打鐵街都係啲舊屋嚟㗎啦，好多年啦，清朝嗰陣到依家㗎啦，梗係冇人住啦，所以咪用嚟拍電影咯。哦，唔好意思，仲要唔係清啊，係明初啊。嗱，嗰度係咁寫嘅。世紀喎，真係幾百年。係啊，幾百年啊，明初喎，講條街啫，唔係呢間屋。不過間屋都唔係好短日子嗰種㗎啦。碉樓使乜去咁遠睇啊？呢度都睇到嘅，其實咧好多㗎，係啊。嗰啲窗特別細嘅，即係講明裏邊咧收埋好多錢㗎咯，以前。驚嗰啲賊仔去偷啊嘛。呢個係當鋪嚟嘅，冇錯。永安按當鋪舊址，建於民國。防禦性射擊孔5個，即係玩槍嘅，有人嚟偷嘢。石屎樓，大灣區咧要揾到咁大片係舊過廣州嘅咧，江門咯，係啊，仲有冇第二度咧？應該都有嘅嚇，就係江門多，包括我哋平時好中意去嘅市場嗰邊又係，亦係好多嘅。我呢條路已經算闊㗎啦，嗰啲摩托車都行得到入嚟。我哋行翻落去狂飆嗰條街嗰度行一行就翻去攞車。點咧？因為廣東啲旅遊業旺，其實咧係即係同社交媒體嘅宣傳係好有關係。
舊年好旺好好玩，咁今年咧舊年嗰啲人咧就開始暗做計劃啦。啊，今年放暑假咪放寒假過年去邊度玩咧？哇！首選去大灣區，有食嘅，有平嘅，有貴嘅，咁啊揸架車出嚟行下咁啊好方便嘅啫。有部舊電視添，佢老婆喺度研究緊，同佢阿爸以前買嗰部有冇咩唔同咯？仲睇唔睇到嘅咧？影相時間，咁啊真係師傅表演得非常之好啊！嚇，就喺呢個虛頂呢度嘅啫，日進斗金，勁！我仲記得上一次嚟呢個時候咧，喺度遇到幾位觀眾啦嚇，就嚟到呢度，當時都幾旺㗎啦，但係同而家比啊真係爭好遠，呢度堪比北京路啊嚇，多過北京路，爭啊！幾多人？嗰邊咧就喺度俾封利是仔啊，可以摸下個獅頭咯。客人太多唔好逼埋去啦。今年都睇到醒獅。之前咧老婆睇過嘅話，唔知咩祈福活動嘅，佢係有預告嘅。不過我哋就唔記得咗咁解嘅，而且唔係就時間嚟嘅。係啱睇到幾好彩啊！睇今日生意好啊！板魷魚超級多人。燒餅咧係五邑呢邊嘅特色嚟嘅，呢一種啊軟嘅，啊以前阿太婆俾唔少我食嘅，即係我阿婆啊，隻雞仔餅、梅陳皮、豬腳麵啊，全部都係人。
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已經市場嚟嘅啦。哇！怪唔得咧，即係我哋上次嚟啊，我當時都有疑問啊。其實狂飆嘅熱情過咗咁耐啦，佢哋呢啲鋪頭咧仲擺住呢啲公仔喺度，有冇用啊？當時我係有咁嘅疑問啊。但係事實上嚟到今日發現咧，原來都仲係有好多遊客喺度啊，嚟到過嚟打下卡、影下相啊、吃喝玩樂咁嘅，買下嘢啊，呢啲小食啊、奶茶全部都係有嘅。緊要咧，官方咧就搞啲活動啊，唔好咩都唔俾佢搞，咁啊得好似之後嗰啲咁樣樣。嗱又再冇過啦嚇，已經熱鬧熱鬧。上次就行到嚟呢度嘅，上次係得幾個人嘅啫。酸芒果，13，我哋要一個酸芒果啊！靚女喺度搞緊。嗱，你攞支。第一次食啊，反而竟然係真係估唔到嘅。茂名啊去過啦，廣西又去過啦。好脆啊！唔使咁滯啊嘛。過年食鬼咁多滯嘢。辣嘅。個芒果唔係好酸，唔係酸到接受唔到嗰種。有話梅粉㗎嘛？有話梅粉。哦，嗰啲口水不停流出嚟。好食。超滯，等唔到咁多人啊！佢哋咧一來啊，為咗睇下強哥啦；二來咧係為咗小食嘅，嚟睇下啲騎樓街，飲下奶茶，影下相。到咧一出電視劇啊嚇，呢個江門咧就變成大灣區一個旅遊熱點，仲要持續咗咁耐。其實係一個契機啊，將一個地方發掘。因為佢原先係要得先得噶嘛，係啊，即係又有啲小食啊，啲人又做生意又老實啊，咁先得噶嘛嚇。講啦，我真係唔敢講，睇社交媒體嘅嘢。廣東省內某個城市我都去過㗎啦。咁啊，因為近期中央電視台啊，咁啊拍咗佢哋一啲民族特色嚟。咁啊，好多遊客去當地諗住睇啦，冇得睇，滿心歡喜咁樣走。呢度就唔同啦，大家做生意都係比較實在嘅嚇。大線都係8蚊細嘅5蚊，阿叔仲要現場寫添。個麵咁，相信都唔會話好驚人嘅價格㗎啦。飲杯奶茶咁又有一陣飲。咁我哋買嗰兜嘢都係13蚊，仲有好多小食。仲有呢個豬腳麵啊，影翻張靚相啊，變成主角之一咯。咁我哋行得七七八八，消化亦都七七八八。而家攞翻架車，咁啊落去珠海去酒店嗰度㗎啦嚇。去市場過咗咯喎，唔係呢度喎。而家1點12分，你就下集見啦。下集咧去到珠海再見啊！